喂，你唔去阿劉定堅嗰度留言嘅？你同阿劉定堅講嘛？你話你想投資啊嘛？佢問你問佢有咩好介紹啊？係啊，Ice，你知唔知？你知唔知嗰時佢好中意我嘅，收尾好驚我。收尾佢知我咩底細，收尾驚咗我記錯啊佢。佢之前好中意我㗎，就留我開一集投資講座。Hello，係啊，阿邊個而家講有即係投資講有差嘅。即係我講下古仔啊，本來佢就我而家唔怕講啦，因為都唔會同佢已經走咗咯。咁我文常冇落地。本來阿某人就揾我去同佢一齊下一集咧講投資啊、股票啊、財經嘅嘢。點知咧，可能佢起咗個底咧，知我太即係可能我又係一個 YouTuber 啦，有一個Facebooker 啦。咁亦可能佢知我好多 haters 啦，所以佢收尾咧就唔話唔做呢個節目啦。咁其實點解話唔做呢個節目咧？咁其實有原因嘅，因為咧佢好似買咗股票咧蟹咗，咁買咗股票蟹咗，咁佢就驚咗啦。驚咗咧，其實就唔需要驚嘅，因為即係你知阿爺咧，阿爺想搞起個市咧。